一集團採訪手法向來惹人爭議啊！舊年仲用長鏡入屋偷拍黃宗澤同埋黃浩信，而私隱專員公署就黃宗澤同黃浩信喺屋企被偷拍一事裁定一集團旗下嘅 Face 同埋忽然一周違反私隱條例，而城中藝人更加痛斥呢啲不良嘅傳媒啊！就好似發哥周潤發接受電話訪問嘅時候啊，都對黃宗澤感同身受啊，因為佢試過俾人用各種方法偷拍噶啦。藝人都係人噶，有啲雜誌真係過火噶，人人都有底線噶嘛。而向來敢言嘅黃秋生更加痛斥呢啲不良嘅傳媒啊，呢種入屋偷拍，好似去公廁偷拍人哋去廁所，甚至偷拍人哋裙底春光一樣，簡直都係荒謬噶。而另外，天王郭富城同樣對私隱問題都表示關注噶。咁我覺得其實我哋同所有記者嘅朋友，大家都係唇齒相依嘅，即係我哋一直都係希望我哋傳媒亦都尊重我哋 artist。咁至於私隱嗰樣嘢，我覺得亦都應該係我哋應該 artist 應該有嘅。知情權還知情權，但係如果真係牽涉到一啲個人好私隱嘅喺屋企裏邊嘅嘢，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應該自律啦。我自己即係都曾經喺我自己屋企，喺我自己屋企都有人真係都係用一啲長距離嘅鏡頭，都喺我屋企抱咗1個月。咁啊搞到我而家上我自己泳池游水都麻麻地驚，即係都係即係驚驚地啦。我同意，藝人都係人嚟噶，雖然話食得鹹魚抵得渴，咁但係私隱呢樣嘢，做傳媒嘅始終都要自律嘅。